多明尼加共和國同埋墨西哥9日遊。今日我哋搭呢班機屬於多明尼加嘅 AJet 航空公司，佢哋係2022年首航。飛機上供應嘅小食樽裝水2蚊一支紅牛6蚊，飲品加埋小食都係7蚊。喺我哋飛行途中，我哋發現到一個異象，就有一架靈光飛機陪住我哋一齊，好似為我哋護航咁，不離不棄陪住着，直至到離開咗呢片白雲先至消失咗。就快到多明尼加啦，直到降落咗一刻，我哋先放低咗心頭大石，終於到咗多明尼加。天氣晴朗萬里無雲，氣溫有31度，係屬於好溫暖嘅天氣。成架飛機上只係得我2個華人，呢架機有80本座我哋旁邊都冇人，所以我已經坐得好安全同埋好舒服。過海關好快因為只係得我哋一班機，同埋我哋攞加拿大護照，可享有30日免簽嘅服務。出機場前要再驚咗行李我哋網約咗。但我哋網上已經預約咗車，我哋呢個司機大佬就係車我哋去酒店啦。當地人乘坐嘅交通工具，你睇下前面有貨車，逼到幾多人？呢度係途中我哋經過單攤，呢度到咗我哋住嘅酒店啦，係大約有8間房到呢度有早餐都味道都幾好嘅嘢，雖然好簡單啫，但係已經好足夠。食完早餐之後，我哋搭當地嘅巴士去市中心呢度係一個劍魚係對嘅指標等係要影下相同埋喺個商場裏邊有間古巴餐廳，我而家喺多明尼加喺商場外邊影相。嗱，我哋喺個超市裏邊就見到啲木瓜，有大個有甜係咪牛油果嚟嘅？咁大個咧？牛油果啦，亦都好大個啦。有冇人知道呢啲西瓜啦，但我哋真係唔知道呢啲係咩嘅喎。有冇人知道講俾我哋聽？呢個係 Punta Cana 嘅地標，哇！對裏邊有個好大嘅蜘蛛俠嘅造型喎，喺市中心裏邊嘅。你睇下，我同佢擺埋一齊，我得1/4嘅高度嘅喎。夜晚我哋喺度玩咗成半日，喺夜晚搭翻車翻酒店，喺旁邊有間意大利餐廳有食飯啦。呢間意大利餐廳係新開嘅，只係有1個月啫。你睇出邊都有好多唔同嘅當地餐廳我都唔知食乜。同埋呢度嚟講，佢係要收當地 Dominican 嘅貨幣，我哋同佢換算咗。但係呢當地餐廳，我哋暫時都唔敢去試。第3日我哋要轉去5星級嘅酒店啦，係就喺旁邊咧。入到裏邊嘅大堂嘅氣派已經唔同感受到係5星級酒店嘅氣派同埋收到一封入住嘅感謝信第一時間。夜晚有唔同嘅娛樂表演呢度嘅夜晚有個 show 同埋呢度食瞓覺，一瞓醒覺就可以去任何打開門嘅餐廳飲食你睇下都有一個常客喺度食特別白鴿喺個餐廳望出去就有一條長橋，呢度就係餐廳專用嘅區域又可以喺呢個沙灘走來走去，
同埋呢度有沙灘旁邊有個飲品啊，但係呢個屬於酒店嘅，亦都可以任飲嘅。你睇呢個沙灘係咪好靚？亦都有睇到有啲人喺沙灘上漫步啦，有細路仔喺度玩水啦，亦都有啲人將人喺度擔住嘅衣服啊，同埋啲紀念品去銷售啦。呢度世界咁大，嚟到呢度真係要影下相專門啊！係結婚用嘅，同埋係觀光旅遊用。雖然外邊嘅水面住嘅酒店有波浪，有啲但係漁船出入，你可以睇到呢度藍天白雲，好靚嘅。你都睇到有啲細細地嘅遊艇。呢度就係我住嘅酒店，呢條橋就專門係為咗酒店而起嘅，呢條橋亦都婚啊係酒店專用，係用嚟舉辦婚禮嘅場所啦。呢度咁靚風景，梗係要影下相啊！但唔經唔覺已經留咗半頭喺上邊啦。喺酒店坐低，又經過酒店嘅裏邊有人買名畫啦，你可以鍾意就買咗佢，然後佢哋會幫你寄到你哋屋企啊。你睇會唔會揾到你鍾意嘅名畫啦？呢度可以介紹婚宴嘅流程喎。呢度仲有小吃啊。啱落咗一場雨，我哋就呢度夜晚可以有鐵板燒，但係有牛肉啊。炒飯啦，炸彈嚟，跟住我哋去咗附近一間餐廳食晚餐啦。呢度對再介紹嘅多明尼加炒飯。第5日啊，我哋就喺 Booking.com book 咗架車，直接去機場。而家我哋喺 Budapest 嘅可以同你講，我哋自己直接 book 啊，比喺酒店 book 係平嘅。呢度就 Budapest 就離境飛機大堂啊，好新嘅都係。我哋試過琴日由呢度多明尼加飛墨西哥 Cancun 只係得我哋一班機啫，但係你可以睇到冇乜華人喺度。等機上機，呢度 food court 裏邊嘅情況。呢度裏邊嘅機場離境大堂啊，個 food court。嗱，呢個就佢個機場名。最行前啲，呢度有個城市名，亦都係有紀念品銷售處啊，同埋有啲免稅品嘅鋪頭啦。都有好有聖誕氣氛喎，有啲 decoration 啦，有酒啊。就係布達肯咧機場啊，對家 LJ 咧係當地嘅營運嘅公司。我哋今日搭嗰班機又係同一班機，都係搭呢架飛機係飛去墨西哥 Cancun 啊！又由呢度搭呢架飛機去墨西哥 Cancun。你都睇到你飛機係好新嘅。